歡迎嚟到呢個5級或以上嘅系列啦。咁啊，即係都知大家嗰啲排列組合都會驚啲嘅，因為你都即係冇乜步驟，你真係好要求你嗰個諗法要好準確啦。咁啊，都盡量拍多少少啦。咁樣望一望題目都出咗一紮嘅。咁有啲題目呢，其實係可以係計到係超煩啦。咁又或者如果你夠勇氣啦，最緊要就係你夠勇氣。如果你夠勇氣嘅話，當然亦都有啲智慧啦。咁其實係有啲嘢係可以係即刻做到或者諗到㗎。咁我哋不如可以睇一睇第一條先啦。5個男仔2個女仔排成一行嘅話，咁有個女仔叫 X， 有一個女仔又叫 Y。咁佢問嘅嘢呢，就係話 X 排喺右邊嘅概率係點？即係阿 Y 要喺左邊啦。咁你諗下先，慢慢諗下有啲咩 case 先啦。咁即係其實佢冇話要排埋一齊喎，第一件事。咁所以其實你可以係 Y， 咁然後隔咗個男，然後再 X， 咁然後啲男仔再排落去。又或者你前面排咗2個男仔，然後阿 Y 排呢度，跟住就排2個男仔，阿 X 又喺度，跟住再排個男仔咁樣都得㗎喎，即係唔一定排埋一齊㗎喎。係咪？咁如果你真係要逐個 case 去諗，咁點樣諗呢？教你第一個方法就逐個 case 諗啦。咁其實我好唔想咁做嘅，不過都勉為其難做俾你睇啦。咁啊 X 女要喺右邊，或者係 Y 女喺左邊啦。咁我當阿 Y 女係喺最盡喺左邊啦。咁即係如果佢喺左邊嘅話，呢度你仲有6個位嘅話呢，阿 X 一定喺度噶嘛。咁即係呢度6個人亂排就 OK 啦。6個人亂排係6嘅 factorial 啦。咁啊，第二個 case 咧就係可能阿 Y 咧今次係排左邊數過去第2嘅，爭啲左右不分。咁啊，即係你最左邊嗰個咧，要係一個男仔啦，5個男仔嘅其中一個啦，即係你有5個選擇喺度咯喎，有5個選擇喺度。然後呢度你仲有5個人可以亂排，只要呢度係嗰5個男仔其中一個，個女仔一定喺呢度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乘5嘅 factorial 啦，係咪？咁啊 Y 唔一定係最左邊或者排第2啊，大佬啊，你第3都得噶嘛，阿 Y 排呢度都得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你呢度5個男仔少咗個4個男仔，所以左邊咧你排到係5乘4咁都有可能性噶。咁然後呢度你剩翻4個人啊 X 一定喺度嘅，4個人可以亂排到4嘅 factorial 啦，係咪？咁你諗下呢樣嘢我要做到幾耐先？我要做到幾時啊？就係做到咧阿 Y 要排喺呢度啦。咁然後你再睇 pattern 啦，大佬你真係逐個咁樣畫咩？考試咁多時間咩？你望下6嘅 factorial、5乘5嘅 factorial、5乘4嘅 factorial， 咁你估都估到啦。呢個5乘4乘即係下一個5乘4乘3乘3嘅 factorial 啦，跟住5乘4乘3乘2嘅 factorial 啦，係咪？咁然後你望到呢度最盡咧，應該係5個人嘅，咁所以仲有一個咧叫做5嘅 factorial 啦，真係5嘅 factorial 喺度，咁5嘅 factorial 乘1咯。係嘛？5乘4乘3乘2乘1咁啦。咁你將呢扎嘢加晒佢先，將呢一扎嘢加晒佢，然後再計翻你5男2女冇條件之下，即係亂排啦，7個人亂排嘅排列係7個 factorial。咁所以你就係7嘅 factorial，然後再將呢抽嘢加晒佢，加晒佢。咁樣咧計個答案出嚟咧，好鬼死吊詭嘅。佢嘅答案係1/2嚟嘅。我7嘅 factorial 出個1/2，哇！呢個1/2咁點搞咧，大佬？咁好驚喎。好啦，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睇你夠唔夠勇氣啦，好啦，呢條題目你諗下，你諗一樣嘢啊。阿 X 女排喺 Y 女嘅右邊，我不如調翻轉問啦。阿 Y 女排喺 X 女嘅右邊啦。呢兩個概率係咪一樣先 ？X 女排喺 Y 女嘅右邊，同埋 Y 女排喺 X 女嘅右邊，其實係咪應該要一樣呢？你啲條件一樣噶嘛，你都係2個男仔噶嘛，你唔會話 Y 女排右邊就少咗個男仔咁恐怖啊，俾佢食咗咩？唔會噶嘛，係咪？啲條件係一樣噶嘛，而且呢 X 女同 Y 女係2件唔同嘅嘢嚟㗎，你冇可能咁樣喺同一個空間排埋一齊噶嘛，咁即係一定係一前一後㗎啦。係咪？咁即係會唔會話講呢2件事嘅概率呢？ X 女喺 Y 女嘅右邊，同埋 Y 女喺 X 女嘅右邊呢，其實個概率係一樣㗎。而且2件事嘅概率加埋要係1，咁即係其實成件事呢，就係你講嗰啲好低行嗰啲嘢㗎啦。你一係排我前邊，一係排我後邊，所以呢個概率係1/2，就係咁嘅啫。喺啲情況，喺大家個條件同情況一樣之下，某條友排喺某條友嘅前邊或者後邊，左邊或者後邊嘅概率呢，原來係1/2嚟嘅。
咁就睇你夠唔夠勇氣啦，就係睇下佢哋啲概率係咪一樣啊。咁下邊呢條其實都好有類似嘅味道啊。咁我用另一條片再教大家睇咯。